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 NBA Talker。咁聽朝香港時間咧就有兩場嘅季後賽賽事啦。咁暫時啊，東岸同西岸咧，暫時嗰兩隊嘅 matchup 打成3-2啊。聽日就會展開第六場賽事。咁都想咧喺呢度咧，咁就純粹 recap 翻啦，呢四隊波啦，究竟嘅表現係點樣啦，同埋我 expect 邊一隊咧能夠晉級啊。咁我今次用個 slide 去講啦，咁可以唔會講得咁沉氣啦，越講越遠咁樣啦。咁首先想講就係騎士啦，咁騎士暫時咧就3-2領先緊啦，活塞，但係咧其實都想講騎士都幾好彩，落後2-0之後咧連贏3場賽事啊，我諗最主要都係咧活塞打得差啦，並非騎士打得好啊。咁騎士有啲咩係值得欣賞或者係要 highlight 咧？我諗第一樣就係陣容啦，好完整啦。咁正選5個球員，我覺得有4個咧都係 NBA 級嘅明星級嘅水平㗎啦。James Harden 啦，跟住 Mitchell 啦、Mobley 啦同埋 Allen 嘅。咁 Mobley、Allen 喺內線絕對係防守嘅型嘅球員啦。咁進攻就係 Mitchell 同埋 Harden 啦。咁所以咧可以話內線比較強嘅防守，而外線嘅防守咧就比較弱嘅。咁但係咧現 general 咁講啦，咁其實講真，一隊波正選5個有4個係明星級咧，講真係非常非常之 luxury 㗎啦。咁相對活塞嚟講咧係 talent level 絕對稱先嘅。咁而再者咧，佢都冇傷患啦。季後賽打咗咁耐啊，5個正選球員啊，including 埋呢個 D-Wade 啫，其實都係冇傷患嘅。而 Max Strus 咧更加係一個雖然打後備啦，但係出場時間咧其實係更加比阿 D-Wade 更加多添。咁呢6個球員，我覺得咧係令到騎士啊點解可以咧打起上嚟啊？好似唔係話咧每個球員都好犀利咁，但係 average 嚟講咧都可以咧第一圈咧過關啦，第二圈亦都領先3-2嘅。咁第二個 factor 想講咧就係 Harden 啦，咁 Harden 就季中加盟啦，咁但係其實大家都知佢加盟嘅時間咧，其實係打得一般般嘅啫。咁但係加盟咗之後咧，其實係贏多輸少嘅，efficiency 係高咗好多嘅。咁所以其實我專登冇擺 Mitchell 喺度嘅，因為我覺得個最重要嘅 factor 咧，Mitchell 係重要嘅，但係 Harden 嘅喺唔喺度，我覺得更加重要。因為你喺季後賽，雖然有啲賽事佢個 turnover 比較多啦，4.8個 turnover，但係其實有佢喺度咧控制個節奏啊。同埋串聯球隊啊，同埋同 Mobley 打 pick and roll 咧，其實我覺得個 efficiency 都好高效嘅。咁呢度都有 comparison 啦，其實 Cunningham 更加厲害啦，turnover 係5.8個，比佢更加多嘅添。所以我覺得 Harden 相對嚟講有啲賽事係差嘅，咁但係 in overall 咧佢嘅重要性都仲喺度嘅。而最尾又係一個隱憂嘅就係個後備啦。咁後備其實佢打嘅人員就唔算多嘅啫 Max Strus 係最重要啦 Schroeder 啦。跟住 Sam Murray 啦，呢啲都係一啲進攻型嘅球員啦。Schroeder 可以後備上嚟好下波啦。Sam Murray 咧其實係主要射3分啦，呢啲球員都重要嘅。但係你話佢 talent level 就唔算太高嘅。咁最後一個咧係 Jalen Tyson 呢個我想 highlight 一下嘅，因為常規賽打得好好嘅，3分波去到45% 嘅命中率，但係季後賽跌到得33嘅啫。咁出場時間都越嚟越少㗎啦。咁我諗佢打唔起嘅話，對騎士影響咧都算大嘅。咁係主要呢3個 factor 咯。咁對方啦，活塞係點咧？活塞其實3個 factor 裏邊我都講唔到好多，全部嘅最重要 factor 就係 Cunningham 啦。跟住 Cunningham 呢個球員，講真估唔到季後賽打起上嚟咧，個狀態啊，個 domination 咧都好犀利啊！場均30分，3分波講緊42.2%咋，籃板8.3隻，助攻8.7隻。咁我都擺喺 Durant 嘅 comparison 啦，因為佢都係今年嘅同一時間喺明星賽上陣嘅球員啊，但係佢嘅分數得10分，籃板竟然咧，仲有一個中鋒咧係同 Cunningham 一樣咁多，證明其實球隊咧今年啊，唔係今年嘅季後賽咧都真係淨係靠佢嘅啫，其他球員完全 step up 唔到啦。咁而佢最重要唔單止係佢嘅總之全部進攻都包佢手之外咧，佢 clutch time 咧都係攞埋㗎啦，因為咧去到最後關頭，其實你睇唔到其他球員咧係有進攻嘅本事啊！成隊波我諗除咗 Cunningham 之外，數得上進攻嘅咧，可能係 Jenkins 啦、Duncan Robinson 啦，但係 Duncan Robinson 傷咗啦 LeVert 啦都係啦，後備嘅衝分嘅球員、微波爐球員，但係都傷咗嘅。所以其實咧，如果咁多球員傷咗，剩翻 Jenkins 同埋佢咧，我覺得係我都想像唔到點解咧，都可以差到成3-2咁接近啊！咁都可能就係 Cunningham 嘅啫。咁到 Tobias Harris 都打得到嘅，咁進鋒，但係你話 talent level 同以前比都有啲距離啦。咁防守有啲邊個咧？防守
Isaiah Thompson 啦，咁呢個係最重要嘅防守球員啦。咁我覺得佢係喺呢一度暫時季後賽咧，我會覺得佢第二啦，即係球隊波，因為其實 Durant 打唔到，其實得佢嘅啫。咁 Tobias Harris 第三啦，Durant 打唔到一突第四咁樣。咁 Durant 其實都出場時間都越嚟越少噶啦。咁主要係 Stewart 啦，同埋呢個 Popovich 咧都取代咗佢出場時間。咁最主要原因就係佢打唔到啦。另外防守咧，人哋比佢咧更加打得 intense。其實 Durant 其實感覺上咧，佢進攻咧，佢起手次數咧係越嚟越少啊。防守亦都咧見到佢唔係好埋身，可能都貼啦。季後賽經驗不足啦，咁老實講佢都22歲又好難講嘅。但係 Cunningham 都係後生嘅，但係打出嚟個感覺咧就好唔同咯。所以 in general 我覺得咧活塞都係比較蝕章嘅，係啦，即係對方有4個明星級球員，呢度可能真係打一個。雖然呢一個我絕對喺呢個 series 嚟講，我會排喺第一嘅，係啦，即係10咁多個球員嚟講，我覺得係最 talent level 最高嘅。咁但係一個點樣打4個咧？所以我覺得咧，騎士翻去主場，尤其是騎士咧季後賽啊，主場未輸過啊，所以我覺得佢有機會咧就咁贏埋嗰場4-2可以晉級嘅。呢個就係佢預測啦。東岸、西岸啦，西岸咧就馬刺就領先3-2啦。第6場翻去木狼嘅主場啦。咁我其實首先講結果咯，我覺得馬刺咧應該第6場出嚟作客都可以贏波。最主要原因啊，第一個 factor Wemby。咁 Wemby 咧，唔單止呢個 series 啦，上個 series 都睇得出咧，其實係佢嘅表現啊，攻守皆備啦，完全係統治晒成個球場嘅。即係你見佢咧一存在咧，其實對方嘅進攻咧係已經係打唔到原本嘅 form，因為咧佢差你2-3步咧都可以照跳起 block 到你，得分、籃板、助攻、3分封咗全部都有啊！最重要嘅出場時間咧，都係繼續控制住咧，係28分鐘、29分鐘左右嘅啫。呢個其實比較上咧，真係控制得幾好，因為其實咧對於一個咁高嘅球員啦，都唔係話好大隻球員啦。如果你出場時間要推到去35分鐘咧，係有受傷嘅風險嘅。再加上其實而家只係第2圈嘅啫，咁如果要贏總冠軍咧，佢仲有2圈要打，下一圈你對 OKC 喎，咁所以其實我都要留力都正常嘅。同埋其實其他球員都俾到 support 佢嘅。最主要俾到 support 咧，就係第2點啦，Castle 同埋 Fox 啊。咁你睇翻下邊個表嘅得分啦，同埋佢其他嘅各項嘅表現咧，都會見到 Castle 同 Fox 咧，其實一啲都唔弱雞嘅。講緊平均係18分、19分喎，即係常規賽攞到 OK 啊，但係季後賽咁緊嘅防守，尤其是對住木狼咧，都可以攞到呢個分數咧，其實係好難得嘅。咁本身佢哋一個合作好好啦，一個係比較穩健啦，就係 Fox 啦，而 Castle 啊就係好強嘅呢個體能啦，好強嘅彈跳力啦，同埋防守嘅好黑熟嘅球員啦。咁所以咧兩個相輔相成咯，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球場配搭啦。咁紀律性都好高啦，因為其實馬刺打開咧都係一個好低 turnover 嘅一個球隊嚟嘅，對於佢哋走位啊、tactics 啊，其實都執行得好好嘅。咁呢啲係佢嘅優勢啦。咁唯一比較差啲，我覺得係經驗啦。咁經驗嚟講咧，總教練啊 Mitch Johnson 啊，咁就只係帶過馬刺隊波嘅啫。亦都啱啱先升級做上年升級總教練啊！我諗對於佢嚟講，暫時未遇到好大嘅叫做 obstacles 啦。始終喺常規賽咧已經係聯盟第2啦，去到季後賽咧首圈亦都好簡單4-1贏波啦。第2圈啊對住木狼，我覺得難打少少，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難打咧？如果你睇翻佢對賽咧，其實贏嘅時候贏好多，輸咧都係輸幾分嘅啫。咁我覺得overall 嚟講咧，球隊咧都係一個6-4啊，或者甚至7-3嘅，所以暫時未睇到佢啲好難嘅地方。咁如果去到 OKC，我諗係另一個 story，究竟佢做唔做到就另一回事啦。咁 Wemby 都係啦，Wemby 其實暫時對嘅對手啦，都唔係話啲好強嘅，係啦。咁如果你講緊佢喺今次個 matchup 啦，對住係 Gobert 係一個防守移動係比較慢嘅球員啦。雖然話佢都係手長腳長啦，但係 Wemby 係有強勁嘅3分啦。咁所以咧，其實佢感覺上啊，打出無論都得心應手啊。咁所以唔係好考驗到佢啊。咁如果到真正嘅考驗咧，就唔知啦。咁其他球員啦，比較上出名鬥打個季後賽，亦都攞過冠軍嘅咧，可能係 Harrison Barnes 啦。咁但係 Harrison Barnes 咧，其實今場啊或者今個 series 都出場時分鐘都比較少。
暫時季後賽平均出場時間都係10分鐘嘅啫，而10分鐘打上嘅球員咧有成10幾廿個，而嗰啲咧其實都喺季後賽咧都係冇乜經驗嘅，所以呢個咧可能係馬刺比較弱嘅地方啦。木狼又點咧？咁木狼就一啲平時講話勁嗰啲位啦，譬如有 size 呢啲咧，去到 Wemby 咧就完全唔夠抽噶啦。即係對住 Wemby 咧，睇到呢5場賽事咧，其實冇人夠膽上籃啊。咁邊個夠膽鏟籃咧？如果有睇嘅話，可能我會數到咧係一 Jaden McDaniels 嘅啫。咁有好幾下嘅 highlights 都睇到佢咧，就算 Wemby 啊黑層樓咁高咧，佢都照夠膽咧去放個 floater。咁老實講，佢今個 series 嘅手感係非常之好啊，surprisingly 好啊，亦都得分咧，亦都上到16.6分啦。各項嘅數據都好係唔差嘅。咁但係咧，其他球員例如 Randle 啊、Gobert 啊，就算 Anthony Edwards 咧，見到衝上去咧，見到 Wemby 咧，都係唔係夠膽。所以呢個 factor 咧變咗係即係或者呢個優勢咧，對到馬刺嚟講咧，其實我覺得就唔係好大嘅啫。咁第二就 A.E. 啦，A.E. 呢個 factor 呢個重要嘅 factors 啦。咁但係去到 postseason 即係去個而家 playoff 咧，見到佢咧，其實個表現係有啲下滑嘅。平均得分咧由28.8分變咗21.3分，少咗成7分。命中率亦都係啦，見到防守好開始 double team 啊，甚至3個人 mark 住佢咧，見到佢出手嘅efficiency 都低咗好多。平均 field goal 由49變咗44%啫，3分啊40% 嘅，非常之好嘅一場季賽，而家得翻32% 啫。咁你問我係咪仲係 future 嘅 MVP 咧？我覺得係嘅。咁但係喺呢個 stage 咧，我覺得同 Wemby 咧都係有段距離嘅。始終咧佢有少少受傷啦，之前所以傷翻出嚟，其實都好 rely on 其他球員嘅。咁所以咧呢個 factor 都係唔係話對住馬刺嚟講咧係非常突出。而最後一個 factor 就係有冇 X factors 啊？咁之前咧對住金塊咧睇得出好多球員 step up 啦，當 A.E. 受傷嘅時候，McDaniels 啊、Gobert、Randle 啊同埋杜森湖咧都係打得好好嘅，有幾場賽事有啲40幾、30幾分咁樣。咁但係去到咧今個 series 咧，其實大家變咗平淡咗。一來啦，對方嘅防守啦，對方嘅體能啦，都係比金塊好啦。咁所以暫時未見到咯。咁所以我覺得去到第6場。亦都唔會 expect 有太多嘅改變咯，因為兩隊波其實陣容已經擺晒喺度噶啦，我諗打法都接近嘅，同平時一樣嘅話咧，我諗木狼都係難抽嘅，所以我覺得自己心裏面諗法咧都係4-2啦。馬刺能夠晉級嘅，咁當然晉咗級之後可唔可以挑戰咗 OKC 另一回事啦。但係對住木狼咧，可能木狼都係要諗諗佢啦，下年可能執翻少少陣容，令到球隊嘅可能唔係個深度啦，係個 talent level 高啲嘅話咧，可能會有機會好啲。好，咁今次嘅 recap 就咁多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中意嘅話，希望大家 like、subscribe 同 comment 啦。Thank you，拜拜。